兄姊妹平安，各位早晨。我哋都係好開心啊！正話都有叫做打個招呼，又講過，又即係大家都係一家人。等陣仲有barbecue添，我哋見到開始擺緊陣啦。其實都係聖誕節嘅時候咧，我哋咁嘅呢個，又係一個。其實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咧，其實諗住一個叫 Post-Christmas Reflection， 因為都過咗聖誕。當然我留翻佢，你哋今日仲有Part 2，即係仲有 barbecue。但係當然聖誕節咧都係一個我哋值得反思嘅時間嚟。咁所以有幾個問題咧就係、我哋啱啱過嘅聖誕係點過咧？香港人過聖誕同過去嗰個聖誕有冇咩唔同咧？你同我有冇唔同咧？好似香港又話經濟唔係幾好，不過又好似好逼人，又好似話好多人2-3萬人走咗，但係好似都幾塞車。喺深崇嚟呢度都要10幾個紅燈都好耐嘅。反為咧，如果你話油麻地經過最新嗰個九龍幹道，你有冇行過？6分鐘就去到我哋聚餐嗰個宏天廣場，我覺得都專登試一試。係好，我哋發覺好多時嘅資訊咧，俾我哋印象聖誕今年點啊？係唔係咧？好似又唔係好似啲傳媒咁描述嘅。係咪好悲情咧？又1個月前又大火。咁所以我哋翻轉嚟睇翻，我哋不如問自己咧，究竟我哋喺聖誕做咗乜嘢？小朋友多嘅，特別係後生食得嗰啲咧，就食咗乜嘢？即係等間barbecue咧，成日去到邊度，我哋同咩人相處，同咩人相聚？喺外國有好多地方，因為都係假期啦，咁覺得聖誕都係家人相聚嘅好時間。但係我哋反為就係有冇靜靜地靜下落嚟？呢個係教會嘅節期反思咧。咁我又想到有一個另外嘅教會節期，唔知你熟唔熟？就係 Epiphany，Epiphany，E-P-I-P-H-A-N-E， 其實係中文叫做明星節。崇真會咧應該有嘅，不過後來我抄翻詩集都冇咗。Epiphany 其實係1月6號，其實係耶穌誕降之後嘅12日，係傳統教會咧就話博士咧就呢個時候嚟，所以叫 Epiphany， 博士朝見聖嬰嘅時間。咁亦都係揀咗呢一段經文咧嚟做一個我哋叫 Post-Christmas Reflection。Epiphany 咧就係我哋記得呢個剛才讀嘅聖經其實係好多個重點嘅。不過咧，我哋就可以試下睇主要幾部分。因為傳統嚟咧，教會一路都係我哋睇，我哋以前細細個叫博士，後來叫做智者，咁而家就叫做博學之士，最新嘅咁英文咧就 Magi 其實係啲卡通片嗰個好得意去揾人嚟搞嗰個其實好叻嘅叻。咁呢個傳統教會有 Epiphany 咧，就係重點就係3博士，即係或者我哋講幾個博學之士去揾耶穌。成個過程咧，其實係呢段聖經係好複雜嘅。咁所以剛才大家讀嘅時候覺得究竟呢個過程係好多相連事件？其實睇啲內文咧，你見到引起不安、希律不安，全城都跟住佢一齊不安。希律會憤怒，希律又展開大屠殺。耶穌基督嘅誕降應該帶俾人平安喜樂㗎嘛？但係咪呢個描述好似同信仰有啲矛盾咧？好似新生王嘅誕降帶嚟咧係有啲係不安，好多不安，好多憤怒，甚至有屠殺。其實近年嘅香港教會咧，都係傾向睇呢一個 event， 我哋叫做 event， 係睇負面嗰邊。所以好多時咧都係好強調嗰啲不安。我哋喺黑暗，我哋又唔可以驅走黑暗。
我哋希望平安，但係又冇乜平安，所以我哋係咪有啲憤怒？係咪有啲妒忌？其實變咗希律嗰部分，好多怨氣。其實救主誕降嗰個負面信息咧，就越嚟越少。個正面信息越少，個負面信息咧，好多時就喺教會中間，喺社會裏邊一路彌漫。所以甚至有時信徒嘅回應咧，都好消極。有啲人覺得好似慶祝聖誕好似冇乜意思。其實傳統教會慶祝聖誕咧係好有意思。不過嗰啲小群教會，即係嗰啲福音堂派教會，我細個嗰啲教會係唔準慶祝聖誕嘅。佢哋好簡單話，耶穌邊個話俾你知喺聖誕節出世嘅？耶穌一定唔係10月25號出世。10月25今日係羅馬王話亞波羅節嘅後3日，即係其實冬至後3日，佢哋慶祝亞波羅神復活，所以先有噶嘛。後來教會就跟咗10月25，所以佢話因此一定唔係10月25日。我細個嘅時候教佢哋，你諗下牧羊人可以夜間看守羊群咁凍，聖誕節凍死晒，唔凍死啲羊，不凍死啲牧羊人啊嘛，係咪？呢啲好多有時都係一啲正反之間一個我哋叫做 continuum。有時我哋好負面嘅睇咧，就咩都唔得；好正面嘅睇咧，覺得其實好有特別，好有意義。咁教會其實應該係喺聖誕節或者復活節呢啲節期咧，係較正面嘅睇法嘅。咁於是我哋就睇下呢段聖經嗰幾個即係主角同配角啦。試下我可唔可以代入一啲我哋揾到啲嘢？博學之士嚟自東方，咁解經家咧就話呢啲博學之士咧，就阿拉伯或者印度之間一啲其實反對羅馬勢力嘅探子，不過咧就係好叻嘅人。佢就覺得咧觀天星座發覺，咦，好似羅馬帝國有啲問題喎，咁快啲帶定禮物嚟預備慶祝啦咁，咁就慢慢揾到呢度附近。所以聖經話咧，佢嚟自東方。東方對巴勒斯坦嚟講咧，其實係阿拉伯嘅東方，即係伊朗嗰度東方。咁有啲解經家咧話佢係印度添。日本嘅時候家話去日本嚟嘅。咁中國咧就冇人話中國去，因為中國唔係好信耶穌嘛。咁但係佢哋點解咧？就係因為行成年㗎。你諗下，後來希律殺2歲以下啲人啊嘛，即係嗰個博士行咗好耐先去到㗎。即係好多呢啲咁嘅解經嘅嘢。希律王咧就其實好簡單，希律王。而家我哋講呢個係大希律，大希律其實係一個分封王咧，好似中國啲諸侯咁，佢好得羅馬歡心，所以羅馬就俾咗加利利附近啲地俾佢管。嗰啲解經家咧就話，其實佢係嗰啲解經家時都係好 liberal theology 嘅，即係其實秘密警察頭子，專捉啲反對派，見一個殺一個，所以佢會殺晒成個城嘅人咧都唔出奇，即係細路仔。咁呢個大希律咧，後來就係聖經咁記載啦，佢好快死咗啦，即係耶穌去咗埃及之後死咗。咁佢個仔咧就分咗有3個，有3個希律嘅分封，其中有一個咧就殺咗施洗約翰嗰個，殺咗施洗約翰嗰個希律咧就係因為佢娶咗第二個老婆，希律娶第二個老婆，施洗約翰話你唔啱，咁於是乎咧佢就借故當佢個另外個太太個女跳舞嘅時候問。你要咩我都俾你，佢就話我要施洗約翰個頭，咁就鋸咗佢。所以希律咧係一路嚟俾人形容係暴君，咁但係其實佢唔係最終權力嗰個，最終權力嗰個咧係巡撫，即係喺個羅馬體制裏邊咧，即係我哋後來知道比拉多，不過巡撫都換咗好多次嘅，但比拉多咧就係後來到審耶穌嘅時候嘅巡撫。傳承嘅人咧其實係指耶路撒冷附近，耶路撒冷同伯利恆咧其實唔係好遠嘅，好近，可能香港同深圳之間，但係當然佢哋嗰陣行好辛苦啦。拿撒勒咧就遠啲，但拿撒勒咧舊約其實冇嘅，等間我哋都有少少搞到。舊約冇拿撒勒，所以聖經嘅應驗咧有時候啲好有技術問題。咁祭司長同埋民間嘅文士咧係中文聖經咁講，但係喺英文聖經咧就祭司長係都有幾個，文士咧就1集。咁呢一集咧係應該係負責解釋當時成天象、解釋舊約意思嘅。咁當然
其實主角就係耶穌、瑪利亞同埋約瑟啦。不過有一個我哋好多時忽略嘅咧，其實因為佢冇 gender， 又唔係 person， 佢呢個明星咧，呢粒星其實都好有意思。呢度呢段經文嘅特色，另外一個咧就係、好多應驗舊約嘅嘢。正話我哋讀嘅時候都睇到。當佢哋揾耶穌應該喺邊出世，新生王喺邊出世，佢話應該係伯利恆。佢話伯利恆係咪最少嘅咧？彌迦書5章2節話：你唔係最少嘅，因為君王喺呢度出世。咁當到耶穌要逃跑去埃及，咁希律王死咗之後再上翻嚟咧，咁聖經又話佢揾到聖經話，何西阿書11章1節咧就話：我從埃及召我嘅兒子出嚟。咁拉結哭他兒女不受安慰咧，就係、形容耶利米書咧，形容因為伯利恆2歲以下細路仔俾大希律殺嘅一個 event。咁他被稱為拿撒勒人咧，第23節嗰度咧，其實揾唔到舊約直接嘅 quotation， 因為舊約嘅時候咧未曾有拿撒勒呢個地方。咁解經家就話可能當佢咁講嘅時候咧，係話拿士咧唔係納粹，係當時嗰啲拿賽爾人，即係嗰啲比較虔誠嘅猶太人。咁夾埋之後咧，咁馬太就寫成佢稱為拿撒勒人，即係耶穌拿撒勒。但係呢個咧就揾唔翻一個直接聖經嘅 quotation。但係呢個特別嘅地方咧就話，成個一連串嘅 event， 一連串嘅事件咧，其實唔係冇計劃嘅，唔係隨意發生嘅。喺馬太嘅心目中咧，呢個係一個上帝計劃嘅一部分。由東方智者出開始，一直到希律殺細路仔，佢哋去埃及翻嚟，成連串之後去拿撒勒嘅事件咧嘅 event 啫，其實都係上帝救贖嘅一部分，同舊約相關，但係唔一定係舊約嘅延續。嗱，呢個我覺得都幾重要，我哋要諗清楚嘅。好多時而家我哋嘅近來嘅解放神學嘅解説咧，就係、將舊約睇得好重，新約咧就覺得好輕。原因係咩咧？舊約好強調咧，上帝要報仇復仇，幫你伸冤。但係新約咧就強調你要愛，你要饒恕，你要犧牲，你要捨己，你要服侍人。所以饒恕我講咧，近來好多學者就將前者就變成佢哋嘅重點，將後者就變成冇咁重要嘅。嗱，呢一個解説咧，其實好有問題嘅，亦都係好影響基督徒嘅心態，亦都好影響咧社會嘅心態。其實香港嘅社會涼薄咧，大家都知。舉一個例，我哋白頭髮嘅人坐地鐵有冇人讓位俾你？有，係你嚟嘅咯。冇㗎，好少，個個都係耷住頭睇手機咧，望望你。繼續喎，唔會嘅。有時有一個咧講普通話嘅會讓俾你。嗱，你個知我成日新加坡，喺新加坡咧一上地鐵我唔敢唔坐，因為有人咧就6、7個人會起身俾讓位俾你坐。大家都係坐13個站咧，佢企13個站。香港人唔會嘅，香港人揸車咧係要你讓佢啊嘛，佢唔會讓你嘅。巴士司機係唔會等你上車，佢盡快閂門走㗎。佢見到你嚟，佢都仲閂門走。有冇人揸巴士嘅？即係對唔住講句，真係我試過喺沙田嘅，我追住個284，佢夾住手咧，佢都閂門走喎。唔係話你嗰個站，我喺新加坡咧，我喺對面馬路，佢唔等我上車，成車人等你喎。如果香港人咧就鬧個司機，搞錯你仲開車咁。嗱，其實我哋慣咗係咁嘅。我哋香港人咧就好急，好躁，但係信徒咧都好急好躁。於是乎咧，你喺深圳就睇到啦，一到12點有人起身走，
牧師講道長氣都唔理㗎啦，夠鐘就落去飲茶，因為我夠鐘。我唔知長崇啲弟兄姊妹係咪咁，希望你哋唔係啦，即係有邊個係嗱？呢個其實係我用教育角度睇叫素養，即係Esther 即係我哋真係講素養，即係嗰個素質。我哋又想慢活喎，又唔肯慢活，又唔肯慢下嚟，又唔容忍人慢，又唔準人慢，又唔預備服侍人，又想人服侍我哋喎。其實我哋好細個就知㗎。你諗俾你揀咧，你想做施捨俾你個人咧，定係做施捨者？聖經講嘅就係 It's better to give than to serve, to be given。你想做收錢嗰個啊，定係做俾錢嗰個？好多時香港人咧就會諗咧，我想收錢嗰個，但係其實上帝祝福係可以俾錢嗰個。我哋想做一個要人俾你扶住行嘅，嗱唔係貶義㗎，係要人俾你扶住人行，其實我哋可以扶人行咧。呢個就係正面同負面嘅睇法。呢個係喺香港咧，我發覺越嚟發覺係好唔掂，即係我呢個係唔掂嘅社會就係呢樣嘢。其實基督徒可唔可以開始大家做翻一啲掂嘅嘢喺社會上？我舉一個例就咩咧？我哋覺得睇手機揸住本書籍咩？有冇人睇手機係讀 Daily Bread， 即係讀聖經靈修嘅？當你讀緊聖經嘅時候，你坐喺度，如果有個人係碌盤或者係年紀大，你咪喺度俾佢坐喺度，你繼續睇 Daily Bread 默想。如果係咁嘅基督徒咧，慢慢你就會發覺，人哋漸漸認識你係不同，你自己都覺得自己唔同，你覺得自己都好似有啲能力咁，即係好似大有能力。嗱，未必係好有 physical 嘅能力。你覺得你you are more sensible， 即係呢個係好特別嘅地方。好啦，我差得太遠啦，唔係人起身走嘅，因為陣間就15分鐘一個。咁跟住咧兩個重點，一個第一個東方嘅明星係幾好特別嘅，因為我哋發覺咧好多時我哋睇咧就係呢個 event 咧，我睇個禮物我哋揀咗度睇，但係我哋唔記得咗其實呢個東方明星好特別嘅，因為呢個東方明星咧，佢嗰陣時出現嘅時候咧，令到佢哋嗰個智者咧 overjoy， 佢哋我哋知道你最好嘅意境咧就係 overjoy， 你 joy 已經好開心啦。如果你話哇好特別，如果有人送一個好特別你想要嘅禮物，你好中意好開心嘅，你會 overjoy。呢班智者咧，呢班博學之士咧，佢見到呢個明星係 overjoy， 原因就咩咧？呢個明星咧，你睇翻醒就唔知點解咧會喐嘅喎。開始嘅時候咧，個聖經描述就喺東方，佢慢慢跟出嚟到咧，去到停咗，佢就係揾約瑟，sorry， 揾希律王嗰個皇帝喺邊啊？咁樣王講咗一大堆之後咧，佢百零。當佢出去嘅時候，睇下個描述係好神奇㗎，即係我哋唔好用 physical 或者用 science 去理解。呢個明星咧係會喐一路移動咧，帶佢去到伯利恆嗰個 BB 前面又停落嚟，因此嗰啲有識之士可以入去敬拜嘛。所以呢個明星咧，呢個 star， 我第一發覺就其實佢有意義嘅，有角色嘅。所以我都俾咗第6個角色嘅，即係唔係主角都係配角。而家我哋好多時都發覺，基督徒其實可以係一粒星星，但係呢一可以係咪一個會喐嘅，會帶人去到耶穌面前嘅星咧？呢個值得我哋反思。所以喺馬太福音嗰度咧，耶穌好到第6章嘅時候就講：你哋即係我哋係世上嘅光，係嗰個星光。好似博士智慧知識可以使人帶到去耶穌度。我哋可唔可以係學呢個明星一樣咧？將我哋嘅同學、我哋嘅朋友、屋企人都帶到耶穌面前咧？呢個係一個好有意思嘅反思。好多時我哋都好欣賞嘅星星，真係好靚。香港而家就好難睇星星啦。咁但係如果你有啲嗰個天空冇乜污染嘅地方，你要好 enjoy。
啲星好似壓落。所以有時香港當佢見到個月光嘅時候，已經好開心，因為平時睇唔到啊嘛。近呢幾日你都見到月光。咁我哋可唔可以成為一個明星，一粒星，使到世人我哋附近嘅人都甚至多過開心咧，去 overjoy。我哋嘅好行為，我哋嘅信徒嘅行為，可以幫人嘅行為咧，可以使佢哋 overjoy。人會發覺，咦，你係唔同，比我另一個同學更加唔同，因為你係有耶穌基督愛嘅顯現。所以喺腓立比書當中呢個其實係心常好中意用呢節聖經嘅。黃永忠都作咗一年都係呢一首歌，呢就算。我哋而家呢個世代裏邊咧，好似明星照耀 ，shine like stars。雖然有光污染，但我希望我哋可以好似星星咁樣係燦爛嘅，令到人哋去到耶穌嗰度，將呢個生命嘅道咧顯明出嚟。呢個就係基督徒，我哋發覺喺呢個我哋叫做三博士呢個故事裏面咧，其實可以考慮嘅角色。我哋咁耐嚟，我哋係咪明星引路定係等人哋去引我哋路咧？等人引路唔錯㗎，冇錯㗎，冇錯。因為如果人哋唔帶我哋，如果牧師唔帶我哋，即係阿提子傳道唔帶我哋，我哋點可以去到耶穌度咧？我哋唔係自己行咗去㗎嘛。我哋知道去耶穌度係恩典，但係都有各位弟兄姊妹帶我哋嚟。咁但係我哋能唔能夠繼續成為呢個明光、呢個神光，照耀將生命嘅道顯明出嚟咧？第二個亮點，又送禮物，sorry，科學知識敬拜送禮物。嗱呢個咧，因為我哋都好熟㗎，咁我就冇乜預備講個 text 過，啱嚟講一個我自己即係本身嘅經驗。其實今年係2022年啊，你哋好少唔去慶祝聖誕㗎嘛。咁我2020咧就唔喺香港慶祝聖誕，但係2020咧大家都冇得慶祝聖誕，因為只係網上啊。我哋嗰陣時係 COVID， 再加埋社會事件，即係一大堆事。我哋都係一齊經歷一個不一樣嘅聖誕，只係喺屋企望住嗰個熒光幕。咁我嗰年咧就喺新加坡間檢疫酒店，要挨3個禮拜，由朝到晚。佢就問我：依家行幾多步？喺嗰個禮拜我試過一日喺酒店度踱咗4萬步喎，行去一樣坐下，即係因為太攰啦。其實我哋喺網上敬拜，但係嗰陣時嘅氣氛咧，比而家仲差嘅。如果你記，而家仲差。喺網上嘅敬拜咧，係依然感覺到個不安、困擾、憤世，希望上帝伸冤嘅情緒。嗱，我揾嗰幾個字咧，就係、其實剛才嗰段聖經嘅。當嗰啲希律王見到星嘅時候咧，有一個解説，有一個英文咧就話 disturb， 好困擾。但另一個CB 咧就係個 Catholic Bible 咧，佢就係個 greatly trouble， 直情煩啊，俾你整到好煩。咁個新約嘅 New Revised Standard Version 係美國嘅新 RSV 版咧，就話 frightened， 直情驚，即係嗰陣時嘅希律咧就係同埋當傳承人就直情佢係困擾、好煩躁，甚至驚。我哋可唔可以孤寂度揾到上帝喺安靜度，好似得到星光引路嘅？我嗰次都係即係參加深崇嘅崇拜嘅網上，咁我都唔開心，因為都係講彌迦書、乞該書，又要等上帝伸冤。我而家耶穌出世點伸冤法咧？唔好 don't mention name 啊！我係淨覺得咁樣嘅敬拜本身都係個困擾，即係揾唔到個 Christmas message， 揾唔到一個 Christian Christmas message， 淨係揾到啲煩惱，本身都大家煩㗎。咁加埋喺個檢疫酒店揾咗個幾禮拜已經仲煩，即係再煩加煩。咁喺網上揾咗首歌咧，就我細個嘅時候，即係50年我去做團契嘅時候嘅歌，就係我係揀咗如果我哋可以聽下咧 ，In the bleak midwinter， 我揾咗個字出嚟啫。
第4節咧就大家我都會唱 What can I give him poor as I am？ 我嗰陣時初作呢首歌時候，啱啱中學完咗，開始讀大學咧，真係好窮。我哋仲要教夜校去揾食。What can I give him poor as I am? If I were a shepherd, I would bring a lamb。揀隻羊仔唔係揀最大隻。If I were a wise man, I would do my part。唔知點嘅嘢。What can I give him? Give my heart。嗱呢個咧係俾我一個印象嘅，其實喺聖誕節，我哋除咗等耶穌透過我哋嘅父母、我哋嘅朋友俾我哋禮物之外，即係細路女我啲外孫，你有咩禮物啊？即係我哋等禮物等收嘢，但係問題就係、喺聖誕嘅時候會問媽，我哋有咩可以俾嘅 ？What can I give him？ 有咩可以俾佢咧？咁呢一首歌咧係我想播一播5分鐘。Maggie 點樣播嘅？唔該晒。其實呢個係 YouTube， 我其實好多個 In the Big Winter， 但係呢個係覺得佢好特別嘅。如果佢仲加插一段咧，我嗰陣時好有感受嘅，就係將路加福音第2章西面見耶穌嘅時候，西面話上帝，而家你可以接我翻去，因為我見到你嘅救恩。咁就使我學到咧，可以播一路播。Now that I have this matter settled, that this Christ from the cradle who died on the cross bore my punishment, I'd like to give him anything I have. If I were a shepherd, I could bring him a lamb. I was wise, do my part. Something to think about, isn't it? So, think about it.
本聖詩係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嗰啲字咧好靚嘅。呢首詩就話俾我哋知，我哋可以俾咩啦，同埋 Are you ready to meet our Lord？ 我哋有冇預備迎見我哋嘅神咧？可唔可以捨棄嗰個程度就放低上帝你接唔走到嘅？我嗰陣時嘅感覺咧，就因為其實 Esther 你知，我嗰陣時做緊喺政府做緊 part time 校長培訓，但係嗰陣時我未喺度走晒，因為個外孫女出世，咁佢就去咗新加坡，又因為咁所以先至檢疫就檢疫啦，捱3個禮拜啦，即係因為我哋你知道俾你捱3個禮拜你都唔中意，自己喺屋企嗰啲。咁但係個好特別嘅叫 spiritual experience 咧，就係個屬靈感受嚟學習放低學習 give my heart 為神做能夠做嘅。咁所以我哋發覺咧，好似呢個跟住嘅版咧，詩歌話到你知牧羊會獻小羊，博士就會預備禮物。佢打開個寶盒 open the treasure 喺NIV 呢個咧其實係同第5行最深嘅一個一模一樣嘅字。喺馬太福音6章20節嗰度咧，耶穌話：你嘅財寶喺邊度咧？你嘅心喺邊度？同一個希臘文嗰個 treasure， 博士拎出佢嘅禮物其實耶穌都要求我哋拎我哋嘅心，俾我哋嘅珍寶俾佢。咁喺舊約度咧，其實一路都有呢個傳統啊。箴言第23章第26節就話咧：我兒，要將心給我。喺箴言第4章23節嗰度咧，所羅門王話啦：你要保守你嘅心勝過一切。當時個背景咧就因為嗰陣好多佢嗰啲兒孫王子咧都係好色，即係佢話你唔好同嗰啲千祈唔好同啲妓女喺埋一堆，你要將心給我，保守你嘅心勝過一切。嗰個係咁嘅環境，係好多周圍嘅引誘，係所羅門提佢班王子，你要保守你嘅心勝過一切。最後就話我兒你要將心給我，就上帝講。所以當到以色列人唔得，一路都係繼續犯罪，到以西結書嘅時候咧，上帝就同佢哋講：我要為你做一個新嘅心，係一個肉心。咁我揀呢個版本譯咧就對我哋有意義。佢就話一個 new heart 11章19節咧就 undivided heart， 一個唔分開嘅，一個齊嘅心。佢中間亦做一個心嘅人，但係英文咧就 undivided heart。我諗呢就係其實單到個團崇，即係咧就長崇。我哋需要嘅係一個大家情嘅埋心。呢個詳細啲講嗰節嘅，因為呢個好有意思。聖經嗰度話咧，我哋好少讀聖經嘛。呢個係以西結書11章19到20節。以西結話耶和華，我要使佢哋合一嘅心，又將新嘅靈放喺佢哋裏面，又從佢哋嘅肉體裏面除掉石心，賜俾佢哋肉身，使佢哋可以順從佢嘅律例，遵守佢嘅典章。佢哋要做我嘅子民，我要做佢嘅上帝。People of God 呢個係舊約好重要嘅傳統，所以佢哋嘅強調咧就係、我哋能夠將 treasure 將寶物，即係最珍貴嘅獻上。我哋能夠將我哋嘅最珍貴嘅我哋嘅心獻俾耶穌基督咧。咁跟住嗰個咧就係、我哋成日都提嘅呢個心 ，not exactly the heart， 係呢個 mindset， 係以基督嘅心為心咧，就係、我哋好多時都強調合一，即係第一點就上帝使以色列人有一個合一嘅心，因為以色列人係 divided， 好 divided 嘅。以色列人就係耶穌嘅門徒咧，都係好 divided。耶穌門徒有啲係漁夫，有奮銳黨，即係革命黨，有猶太咁中意管錢到又貪錢嘅。其實撈埋一堆都係耶穌嘅門徒。但係當保羅嘅時候，佢話：我哋以基督嘅心為心。咁所以總結嘅時候咧，就我哋喺呢段經文裏面有咩反思嘅心得咧？其實我哋係咪都係繼續維持喺嗰個比較消極嘅喺我哋嘅信仰，即係等上帝嚟伸冤，等上帝係
處理黑暗咧？黑暗唔會冇嘅，創世之前黑暗，一路都黑暗，永遠都黑暗。但係光咧亦都永遠都喺度。唱頌就係要自立啦。喺我哋呢個旅程度，會唔會有啲不安、有啲 disturbance， 令到我哋少少唔知點咧咁？其實我相信我哋靠住合一嘅心咧，可以好。我哋可以享受香港社會嘅環境，其實世界正經嘅環境話俾我哋知，其實更加多不安。我哋覺得我哋死咗200啲人好辛苦，我哋有冇諗到過去嗰幾年喺巴勒斯坦同樣係耶穌出世嘅地方死咗幾多人？因為佢哋離我哋好遠，我哋唔覺得辛苦，但其實佢哋都係人嚟嘅喎。巴勒斯坦信耶穌嘅人好多嘅，巴勒斯坦好多宣教士去回教嗰度宣教，但係我哋聽唔到呢啲聲音喎。所以有時我哋唔係好受呢個世界嗰啲傳媒俾我哋消息影響咧，係咪？我哋唔記得咗啊！我哋係神嘅兒女，我哋應該積極啲、樂觀啲。所以我哋可以相信我哋有貢獻，我哋能夠做到嘢。我哋可以好似嗰粒星嘅，有星光照耀，可以帶智者。嗱，我哋而家成日強調教會咩？教會要窮人啊！我哋去窮人嗰度，要揾啲窮人翻嚟，揾啲窮人翻嚟之後，你哋唔接受佢嘅喎。心崇都係我自己都成日咁 challenge 我哋班執事傳道人嘅。我哋個心欣欣喺度，個個話去服侍心欣欣之後，想唔想心欣欣啲人上去心崇咧？講心唔想喎，咁樣叫做服侍咩？當人哋嚟嘅時候，我哋點啊 ？No， 呢個就係消極嘅，我哋口號式嘅傳福音，我哋關懷別人，關懷呢個腳。但係當人哋嚟到我哋屋企嘅時候點啊？等，我哋揾個團契，揾個咩俾你 ？But not one of us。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好多時教會基督徒都係講，不停講，我哋關懷。但其實當到真係人哋嚟嘅時候，我哋關門。點樣可以將我哋呢個禮物俾上帝，然之後以我哋嘅新心靈係預備服侍人咧？即係好似我呢個簡單嘅例，你搭地鐵可以做少少嘢先啦。你唔好做得咁誇張咁大型。但係如果我哋能夠自己由心裏邊做嘅時候，其實改變緊我哋自己先，改變我哋自己，慢慢先係改變。呢個係好特別。所以當我哋反思嘅時候，嗰粒星我哋可以做，我哋可以將我哋嘅心獻俾耶穌。究竟喺呢個聖誕裏面，我哋係有咩可以再咁諗嘅咧？嗱，barbecue完咗先諗啦，barbecue一定係開心嘅。肯坐定夜晚醬都未遲，我哋喺度祈禱。因主我哋感謝你俾我哋一齊呢個地方嚟敬拜你。我哋知道可以敬拜你都係唔簡單嘅。我哋知道世界上面有啲地方都唔可以敬拜你，唔可以將你嘅名係稱為神。我哋感謝你，因為你俾我哋有自由，俾我哋可以繼續敬拜。但係當你享受到你俾我哋嘅恩典嘅時候，求你俾我哋想到你係為我哋誕過，我哋都有我哋可以做嘅角色，我哋都有可以做嘅本分。求主你用你自己嘅説話，用你嘅恩典，再一次嘅俾我哋有亮光，俾我哋有我哋自己個人嘅領受，俾我哋睇到我哋能夠喺你嘅家裏邊，我哋能夠喺長順呢個家裏邊，我哋能夠可以為你做嘅咩嘢？求主你嘅幫助繼續帶領我哋，將我哋祈禱主耶穌嘅名。